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。Eleven 而家就喺呢個手仔啦，半鐘。今日舊擺嘅舊屋就變大屋，雖然佢係做生意嘅人，不過佢好守財嘅方面咯。所以呢間大屋亦都係 Eleven 教佢點樣裝修，搭到搬屋入嚟咗嘅時候，有一個嘅嘢好非常，所以我就 Eleven 咧今日就睇到，所以我錄呢個影片。咁樣呢個紙家人係非常好啊，亦都俾 Eleven 錄出嚟俾你睇。我希望你哋嘅屋企無論咩族仔都好，逢係喺你嘅屋企嗰度生蛋抱仔出嚟，即係講呢個族仔抱咗蛋生咗仔出嚟咗啦，跟住佢飛走去嘅竇咧，正可以攞走去。千祈就唔好破壞，唔好殺生，唔好殺咗佢，唔好掉人哋嘅仔女。呢個卜姑就喺呢度啦，喺個電錶嗰度嚟話，佢會帶運、帶福、帶財俾佢哋啦。所以今日嘅日子好唔好，亦都係成日嘅日子嚟個，係非常非常嘅好嘅日子。佢飛入嚟就帶運俾你哋啦，明冇？佢唔係立亂飛落嚟人哋屋企嘅，我真係有咁嘅好運，雀正會飛入嚟自己嘅屋企噶，一定會帶到俾你哋好運一齊。記得啦，係講有雀仔飛入屋企，記得冇整爛嘅竇，冇整走佢啦，係好事嚟嘅。記得，OK，拜拜。